港產片裏邊，警察係大家都唔會陌生嘅職業。喺影片裏邊，佢哋分工就槍林彈雨，收工就談情說愛。真實梗係唔係咁啦，我哋真係好多文件嘢嚟睇。但係有一個名，港產片拍咗幾十年都唔厭嘅。西九龍重案組，西九龍重案組，我哋西九龍重案組高級督察李善言。今日同我哋對談嘅鍾雅倫鍾 Sir， 佢正正就係前西九龍重案組刑偵警司。MIRROR 演唱會意外事件、蔡天鳳肢解案，呢啲轟動全城嘅大案，都係由佢嘅團隊負責㗎。即係就算我哋拉幾多人都好啊，其實我拱咗幾多人上法庭啊，受害人都唔會完全冇事。30幾年警隊生涯，機動部隊、情報科、毒品調查科，香港刑偵警察嘅真實工作到底係點樣嘅呢？喺呢座全球最安全嘅城市入邊，佢哋點樣面對陽光底下嘅陰暗面？我哋就歡迎鍾 Sir 啦，鍾 Sir 你好啊！你好，好，我哋喺啲譬如話 TVB 嘅劇入面啦，都可以睇到，即係西九龍總區真係一個好出名嘅一個區啦。係咪真係呢個區真係好多案件咯？其實我諗有少少係有可能俾啲即係電視劇或者係電影係即係渲染咗嘅。即係我哋警隊有5個陸上嘅總區啦，咁有西九龍、東九龍，有啊新界南、新界北，咁啊港島總區咁樣。咁其實每一個總區都好多案件啊，講真一句啊。不過就即係西九龍始終都係可能傳統以嚟咧都係比較多啲娛樂場所啊，咁啊可能係俾人感覺係雜啲啦，咁所以就可能變咗就好多啲唔同嘅案件都喺度發生。影視作品同你哋真實嘅工作嘅方面係有啲咩唔同啊？警匪片即係始終係警匪片啦，同真實係有啲唔同嘅。警匪片裏邊你可能好多時啲觀眾見到一班 CID 一班即係刑偵嘅人員啦，咁啊去好刺激咁樣啊，槍林彈雨啊，開完槍之後捉晒賊，咁啊然之後就即刻就去慶功啊，去唱卡拉 OK 啊，食飯咁樣。真實梗係唔係咁啦，即係冇話到好似即係槍林彈雨咁刺激嘅。好多時我哋即係真係要係去查一單案咧，其實真係要好比較係有時係靜態啲嘅嚇。好多時我哋真係好多文件嘅嘢睇，而家好多閉路電視要睇啦。咁呢啲其實都比較沉悶嘅工作嚟，即係呢啲係電影裏邊咧係唔會有，亦都如果有嘅就冇人睇嗰啲戲嘅，因為太悶啊嘛。比一般人想象中咧，唔係話真係咁刺激啊，話突然間幾分鐘啊即刻啲結局出晒嚟啊咁樣，唔係咁樣，即係的而且確係要啲同事好有心去睇，可能報告睇好耐先至揾到少少嘅線索出嚟。但係我就想問啦，如果你作為警察啦，你有知道一個報案啦，開始呢24個鐘頭係點樣嘅？可唔可以同我哋講講？譬如話即係有單搶劫銀行啦。即係我記得喺2022年嘅4月啦，咁啊油麻地真係有單銀行劫案發生，個男人就拎咗一支係懷疑嘅手槍嘅物體啦，就去油麻地一間銀行嗰度咧就打劫。咁當時我就係西九龍即係重案組嘅警司啦，我聽咗之後已經發覺都好嚴重喎，因為一來其實香港即係比較少有銀行劫案啦，賊人可能有槍啦，咁所以亦都係非常危險。第一時間去現場先，即係要即刻問晒啲證人究竟發生咩事。譬如銀行嘅職員啊，當時有啲保安啊咁樣嘅，亦都有啲係啱即係早過我哋到現場嘅軍裝警察啦，即係睇閉路電視攞個外形出嚟啊，係嘛，即係着咩衣着咁樣。頭嗰1-2個鐘頭咧，主要就喺個現場嗰度處理，啲同事真係好專業啦。咁啊，知道個賊人咧喺行劫之後咧，就上咗巴士，因為巴士有固定路線㗎嘛，咁每一個站都睇下究竟睇下依個巴士有冇依個賊人有冇落車。最後咧真係俾我哋咧係幾個站之後就見到落車，咁我哋再繼續喺嗰度附近咧再去追啲附近嘅閉路電視，追成2-3個鐘頭，輾轉地咧知道佢原來搭咗地鐵，仲要去到好遠，因為我哋即刻查佢即係地鐵站嘅閉路電視亦都係啦。咁啊追到去咧，原來就去咗新界一個好偏僻嘅地方嗰度，喺啲村嚟。咁到最後咧，咁憑啲當地嘅居民咧，俾啲線索俾我哋咧，我哋最後係成功拉咗嗰個男子。咁都係由報案至到我哋真係去屋企度拉佢，應該係大約係9個鐘頭之內啊，好似係咁上下啦。咁啊，屋企裏邊就係攞翻嗰支手槍，咁其實原來係一支氣槍嚟嘅，唔係真槍嚟。但當呢個係一個講緊係都係10個鐘頭、9個鐘頭之內。咁平時有啲案件唔係咁順利嘅，好長啊。咁啊，可能幾日時間。我哋希望能夠盡快喺頭1-2日係最緊要、最破案關鍵啦。做警察咁多年以嚟，最難忘嘅案件係邊一單啊？咁多年都30幾年啦，例如兇殺案啊、綁票案啊，或者係其他嘅械劫啊，即係嚴重嘅販毒案啊，都做過好多。
舉個例啦，咁我即時諗到嘅就係其實2009年嚇，咁當時係喺尖東有一宗兇殺案嘅，有個黑社會嘅頭目俾人哋喺度亂刀斬死咗。其實嗰單案件係牽涉好多人，兇徒方面其實好多人，超過10幾人，對方亦都係啲黑社會嘅另外一個幫派嘅。咁當時佢哋係好有計劃去將呢個受害人就係置諸死地，可以話得啊。咁所以就佢哋部署咗好耐。殺人之前咧，佢哋全部一齊就離開咗香港，喺正式渠道離開香港。咁想製造一個假嘅不在香港嘅證據。佢哋就諗緊將來就算俾人佢哋拉咗都我哋告佢唔到咁樣。咁但係最後就當然佢哋去咗之後，梗係潛逃翻嚟香港啦。咁之後就匿埋咗2-3日就喐手。當佢哋殺咗嗰個佢哋想殺嗰人之後咧，亦都係偷渡翻離開香港。之後就喺翻啲用翻啲部分人咧，用翻啲正常嘅途徑就入翻嚟香港，當係好似正常去即係去內地玩啊，入翻香港咁樣。咁所以其實佢哋嘅係好有部署。咁當然我哋當時我哋同埋有組織罪案及三合會調查科，即係俗稱嘅 O 記啦，咁一齊聯手合作，即係好細緻查到佢哋究竟係喺邊度偷渡，喺內地點樣途徑嚇，點樣方法偷渡到嚟香港，殺完人之後咧喺邊度偷渡離開香港就翻返去內地，即係呢啲細節嘅嘢我哋都揾到，最後都揾到啲證人指證佢哋真係有份安排佢哋偷渡嘅證人。我哋而家即係好少見到，唔係冇啦，但係好少見到黑社會呢啲新聞啦。係咪真係少咗，定係佢哋即係手段變咗咧？我又覺得唔會係因為咁，即係因為時代變遷就冇晒人會嘅。但係黑社會咧都係一樣嘢，佢都係想揾錢啊。咁相信佢哋嘅揾錢嘅手法亦都係同以前有啲唔同啦。以前可能靠啲做睇場啊，睇住啲酒吧咁收保護費啊咁樣。但係呢啲我諗即係我唔係講話而家冇，不過就一定係會比即係佔嘅比例一定好少啊。反而而家佢哋好多都真係傾向係轉型咗去咗做啲金融犯罪嘅活動。咁跟住落嚟，我想問下你有冇啲咩令到你有少少遺憾嘅案件？遺憾我諗其實做警察其實都慣咗一啲嘢係你只可以盡做，即係你唔可以即係有時候啲嘢真係你做唔到。關於蔡天鳳嗰單 Abby 嗰單亦都好嘅例子嘅，即係我哋雖然知道佢嘅骸骨部分嘅骸骨應該係喺堆填區，但係就真係揾唔到。即係經歷咗3日時間，我哋都揾唔到，因為嗰度嗰真係大到好似係成個足球場咁大，深成10米深。你諗下嗰個幾咁誇張，嗰度有成應該幾千噸嘅垃圾。咁我哋用3日時間，即係可能揾到裏邊嘅其中嘅100-200噸垃圾。即係講緊係得個幾個%嘅垃圾，但係都揾唔到辦法。我哋都即係呢個係盡咗力。咁呢係我其中嘅遺憾咯。咁除咗單之外，其實就或者唔係個遺憾嘅傷心啦，或者傷感啦，就係其實係喺應該都係喺蔡天鳳嗰單案之後幾個月，應該都係2023年嘅好似6月咁上下，都有得另外一單兇殺案啦。當時應該係有一個印度籍嘅一個媽媽啦，即係親手殺咗佢自己3個嘅細路女，咁好細個，一個咁啲2歲、4歲、5歲咁上下好細個，係即係喺深水埗，我仲記得。當然啦，我哋去到嗰陣時，其實3個已經死晒，3個細路女已經死晒。的確係即係都好傷感，因為當你去到個現場，即係雖然唔係話即係血淋淋嗰啲，即係唔係咁誇張，因為佢哋全部都係應該都係窒息死咁，但係就見到佢哋啲屋企啲擺設啊，見到啲細路女啲玩具啊、畫嘅畫啊、功課咁樣，其實都即係都好傷感嘅，即係見到佢哋，即係見到咁嘅情況嘅，所以都即係呢啲一定有嘅，即係呢啲咁嘅場面都係我相信唔止我哋都好多警務人員都係見過一啲咁嘅傷感嘅場面。咁但係我哋警察就係咁噶啦，即係一定要係學識點去面對啲咯。睇翻你之前啲片啦，其實講翻起嗰啲受害者嘅時候，你都會好似就好想喊咁樣咯。咁我想問係咪就係你做警察咁多年都仲未即係唔能夠話係適應啦，但係都係會好共情啲受害者咁樣咯。其實又唔係嘅，即係我諗又可能當日我知你講可能講Mirror 單案件係嘛？嗰單案件可能係即係啲報紙有少少即係過分有
少少可能即係渲染嗰啫，冇嘅，其實冇嗰隻。當然我係唔開心嘅，我戥嗰個受害者唔開心，因為個受害者始終都係一個後生仔，係咪先啫？即係當時好多記者問我話點解唔拉係邊個，點解唔拉係邊個咁樣，但係我就當時個答案就係話，即係就算我哋拉幾多人都好啊，其實我拱咗幾多人上法庭啊，幾多人定罪都好啊，判得幾重都好啊，到最後受害人都唔會完全冇事起翻身，而家好似冇發生過咁樣。就好似你啱啱所講啦，其實我明白嘅，即係就算你拉咗好多人都好啦，但係其實個受害者有時你都救唔翻嘅。但係如果作警察成日要面對啲咁樣嘅情況嘅話，係咪真係個心會好唔舒服咧？係咪真係需要一啲譬如話心理輔導啊咁咯？做一個警察其實都有心理準備會見到啲乜嘢。我第一個崗位就係喺西區警署。第一日翻工咧係好大雨，因為點解咧？因為之前嗰個週末咧，我就記得係黑雨，喺觀龍樓，即係西環嘅觀龍樓咧，山泥傾瀉。觀龍樓大家知喺邊度啦，但係觀龍樓下邊有個球場嘅，嗱而家都有嘅，即係有好多遊客啊、內地遊客啊，中意喺個球場嗰度影日落啊。哦，即係嗰個位係打卡位。冇錯，打卡位係啦。當時咧就係喺94年嘅7月咧，就係因為太大雨，山泥傾瀉。咁咧上面嗰啲石咧，好多嚿大嘅石咧，就碌咗嚟，就碌咗落嚟嗰個球場嗰度，砸死好多人。咁啊，當時我就去嗰度，即係開始救援緊啦。我當時已經雨停咗㗎啦，不過就消防又喺度幫手掘啲泥土啊，睇下冇啲人喺個泥土下邊咁樣。揾期間咧，我隔離個同事同我講話：啊，鍾 Sir 你踩住緊隻腳咁樣，好多受害人咧俾啲泥頭碌落嚟嗰時咧，因為啲泥頭太過尖鋭，即係已經係鏟埋嗰時咧，已經係即係鏟甩咗啲手腳，即係都幾殘忍啊！即係嗰刻咧，我就開始感覺到係真係要面對死亡。另外，我亦都有啲同事，即係西九龍重案組有啲同事，我哋係另外一隊叫做專責嘅虐兒組啦。頭先你講過話同樂居就係佢哋負責，對，即係唔係一定要見到死屍先會係令到個心理唔開心。有陣時你見到嘅嘢咧，好多人係見到都想嘔，但係佢哋都日日都要見嚇，即係虐兒唔係淨係打兩巴嘅虐兒，係好多時包括咗性侵，有啲細路仔或者細路女啊，好細個，得佢幾歲啊，有啲10歲8歲最多啊，俾屋企人性侵，呢啲案件其實都係唔多唔少都影響到個即係調查人員啊，因為唔好忘記調查人員，即係啲刑偵人員自己都係阿爸阿媽係嘛，即係佢哋都會聯想到自己，就係如果呢個細路係自己點算咧咁樣，都會令到你唔開心。但係你會同自己講，即係有陣時有啲案件你唔出手，你唔幫就唔會有人幫嘅。喺同樂居虐兒案咁就好簡單嘅道理。嗰啲細路仔全部都係本身都冇阿爸阿媽，都幾歲啊？得有啲得1、2歲，有啲完全唔識講嘢。即係如果我哋唔去幫佢哋，係冇人幫佢哋。即係我哋嘅責任就係可以為佢鋤強扶弱啦。做警察係你細個就有嘅夢想定係點啊？係啊，冇錯。點解咧？咁講啦，即係我自己係一個即係你頭先問我係咪一個正義感，我係因為我其實以前讀書嗰時見到，即係細個讀書嗰時見到啲人蝦另外有啲即係蝦啲大蝦細咁，其實都即係我都好嬲，即係想出手幫佢哋。即係可能呢啲咁嘅嘢就令到我覺得其實真係呢個社會係有啲人要去做啲應該做嘅嘢。其實你都做過臥底嘅，想問方唔方便講講呢一個經歷？其實我時形容臥底行動就係一場戲嘅，一場電影。當然係太過深入嗰啲技巧嗰啲就唔方便講啦。但係而家好多電影啊，好多啲媒體都公開晒啦，多到啊有多，所以其實係而家係難做啲。即係等於電影咁樣啊，即係你整一啲普通嘅戲咧，劇本都冇人中意睇嘅。啊，你一定要整一啲咧係人哋諗唔到，或者係人哋覺得好新鮮嘅戲，人哋先會吸引到啲人睇，一樣道理。咁你覺得有啲咩即係電影又好啊，劇又好啊，係比較真實嘅去反映咗一個警方嘅臥底行動嘅一個情況？哇！我又諗唔到啲咩戲又能夠真實咁，即比較真實啦，真實到係又好睇又真實嘅，就真係好難。或者咁講啦，我調翻轉嚟講啦，我自己中意睇咩戲啦，我自己中意睇啲咩臥底戲，其實我覺得《無間道》係好睇，真係《無間道》好睇嘅，即係我自己中意啊，即係唔係講話真實，但係起碼戲裏邊都好描述到嗰個臥底人員嗰個思維啊，嗰個受嘅壓力啊等等，20幾年前嘅戲都能夠做得咁真實，我就覺得好好。做警察咁多年，有冇受到過威脅啊？威脅啊！威脅就
反而冇喎，冇啊我覺得冇喎，係啊，即係，我又即係可能我冇理到啦，因為我唔好驚啲嘢，講真一句嚇，即係我覺得好似頭先我咁講嘅，即係呢啲係我天職嚟噶嘛，即係我覺得做警察就係要承擔呢啲嘢。咁其實你作為警察啦，咁你有冇觀察到幾十年嚟嘅一啲變化？即係頭先我都少講嘅就係，即係個犯案嘅手法係的而且確變咗好多嘅，即係近呢10年8年嗰個趨勢啊！即係以前真係我記得好多行劫啊、搶劫啊，可能即係啲膊頭案啊一類咁嘅暴力嘅罪行好多啊，但係就係近呢10年8年真係轉晒係真係金融犯罪啊，頭先我講嗰啲啊，可能即係洗黑錢啊、詐騙啊咁，即係全部都即係好多都變咗呢啲咁嘅模式，同埋網上咯，即係全部變晒網上。咁當然啦，我哋警隊有唔同嘅部門啦，咁你話即係負責網上犯罪有啦，有專家會負責啦，咁但係就整體嚟講，我覺得身為個刑偵人員係有好處有唔好處嘅。咁你話好處梗係因為而家科技多咗啦，好似一街邊嘅或者係公眾地方嘅閉路電視多咗啦，即係銳眼計劃啊等等啊，都令到即係成個香港而家其實安全好多，因為好多角落都有閉路電視係嘛。但係當然唔好處就係好似咁講，因為而家啲犯罪嘅手法全部去晒網上，去晒你係即係捉摸唔到有啲嘢係好似一騙案咁樣啊，咁嗰班賊係咪香港我都唔知㗎，好多時啲騙徒都唔係香港嘅，即係變咗但係就好似喺香港咁樣。咁所以呢啲咁嘅係即係唔同以前啊，好實際地即係有單行劫案喺街頭發生啊，咁啊即係起碼有得可以去調查，可以去問其他證人啊，而家就冇咯，好似比較上係好虛無縹緲咁啲嘢係。因為你而家都退咗休啦，有冇啲咩係你退休之前好想做 plan 咗好耐嘅，而家等緊你去實現咁樣？就好多地方我都想玩嘅，即係好多地方我都即係以前係真係雖然都有放大假，但係就唔會太長咯嚇，咁所以就去嘅地方唔可以太遠啦，同埋又始終陪屋企又時間少啲啦，咁而家即係退休之後就可能多翻啲時間陪屋企啦，咁希望能夠即係可以喺呢方面嗰度就即係多啲即係改進啲啦，比之前就咁樣嚇，咁同埋我都想係即係雖然我離開警隊啫，咁但係有陣時我都會希望能夠即係同翻啲舊同事傾偈，都希望能夠即係叫做啟發大家啦，啟發啲師弟師妹啊，希望佢哋能夠將來都做到好警察啦。最後一個問題就係，如果你帶翻啲記憶翻去你以前細個嗰陣時，你會唔會再揀做警察？會，絕對會。